我要多謝你。好啦，翻到嚟我哋第二節嘅港台體壇1、2、3。嗱，運動可以帶俾我哋啲乜嘢咧？除咗話即係強身健體之外啦，亦都可以識朋友啦，甚至乎咧朋友個圈子咧可以拉到好闊嘅，即係兩個唔同年代嘅人。而且嗰個年齡可能相差比較遙遠，但係可以一拍即合，就好似今日我哋嘅嘉賓同阿重哥。頭先我哋都未開始節目嘅時候，哇！佢兩個傾到咧，我喺側邊望住，我覺得好好睇。介紹咗俾大家知道先。今日咧，我哋嘅呢位嘉賓咧，就係我哋嘅街頭健身教練啊，彭毅力 Rizzy。你好，你好，彭毅力。我就係 Rizzy 啦。係啊，頭先阿 Rizzy 佢就叫我問我可唔可以用佢嗰個發音嚟講，我真係講唔到，你試多次啊！係，咁就係用意大利嘅震音啦。係 Rizzy。Rizzy，我會努力嘅。係啦，嗱咁啊，意大利嘅震音啦，咁大家見到阿 Rizzy 佢個樣咧，亦都係一位洋人嘅樣啦，咁就係嚟自啊，唔係應該咁講，爹哋係意大利人，係冇錯，媽咪就係香港人，所以佢能夠咧講到一口流利嘅廣東話，兼咧喺香港出世喎。冇錯係。係啊，咁啊，阿 Rizzy 講下你自己，即係爹哋媽咪點解會喺香港相遇嘅故事，都可以講下俾大家聽。呢個歷史久遠喎，點樣相遇？但係主要係我爸爸係一個好外向、好中意探索嘅人啦。咁佢18、19歲咧已經叫做離開呢個鄉下嚟別井咁樣咧，就去唔同嘅國家去遊覽咯。咁就去過例如話成個南美洲啲唔同國家去過晒啦。跟住就可能搞10幾年就去咗亞洲啊，跟住就嚟咗香港咁樣，係啦。咁就香港就應該係巧遇我阿媽咁樣，係啦。跟住就喺香港落地生根咗啦，係啦 ，stay 咗喺香港咁樣啦。冇錯。跟住你就喺香港出世啦。冇錯冇錯。因為咧，大家聽到啦，或者睇嘅朋友都見到 Rizzy 佢嗰個廣東話好流利，同埋真係咧，如果你唔睇佢個樣，你以為係同一個香港人傾緊偈。咁當然你都係個香港人啦，因為香港出世。冇錯冇錯。你係讀我哋嘅 local school 㗎嘛？傳統學校，傳統學校嘅，識中文字，識中文冇問題㗎。好勁啊！成日都咁講，我係考會考嘅，即係中文合格嘅。係好犀利，好犀利。係反而意大利文你識唔識啊？熟唔熟啊？意大利文就其實冇咁熟嘅。我反而冇咁熟，因為少講香港。係啊，即係爸爸都唔同我講，基本上即係講英文係啊，但係我係溝通到嘅。係，即係平時喺屋企就比較少講意大利話嘅。冇錯冇錯。即係主要以英文為主。冇錯。咁但係你都會 regular 翻去意大利探親咁樣㗎嘛？係啊，冇錯啊，即係每年都翻去嘅基本上。係，即係每年都翻去就淨係嗰段少少嘅時間就要有得練習咯，發揮你嘅意大利文啦。如果咪就唔記得啦，係啊。係嗱，咁就即係除咗係廣東話勁抽啦、英文啦、意大利文之外啦，咁啊 Rizzy 就係一位街頭健身教練啦。咁啊，即係其實要踏上街頭健身咧，咁我相信你之前應該都經歷過唔同嘅運動嘅一啲體驗㗎嘛。細個嘅時候中意玩咩運動咧？好典型一個意大利仔啦，即係我爸爸一個活動就係踢波咯。即係爹哋都中意踢波嘅，絕對好中意踢波。佢今時今日70歲都仲踢緊波。哇！係啊，咁佢會唔會好中意馬甸尼啊嗰啲㗎？基本上意大利隊一定撐嘅，一定撐嘅係啊，乜嘢 league 都睇咁滯啦。係。咁對我嚟講就係我細個就踢波啦，跟住中學就開始打籃球啦，都幾香港人嗰個運動習慣。跟住我去到會考咧，我就開始因為太温書啊，跟住嗰段一段時間冇做運動喎，跟住咧大概1年左右啦，跟住我就開始咧就想踢翻波咧，踢唔到喎。誒，咪先，我哋見到有啲相，呢個係你嚟嘅 Rizzy。係呢個我嚟㗎。哇！你瘦到咧，你真係成條藤咁喎。而家都呢個大學嚟㗎。我大學嚟㗎。大學嚟㗎，咁係啊。真係好瘦，好似一個文青咁樣，但係你而家好大隻喎。係啦。多謝。係啦，都係。係啦，跟住你就即係離開咗個運動，就努力讀書啦，就係頭先個文青樣啦。係啊，文青樣。係啦，咁跟住咧，跟住就因為隻腳有問題啦，跟住就膝頭哥就其實有時會突然間冇力，好似咧 disconnect 咗喎。即係我最需要加速跑步咧，就突然間 disconnect。呢個係一個怪病嚟㗎。咁係因為咧，我係冇聽過有人有咁嘅情況啦。我咁同埋好後生啫喎，17歲咯。係咯。跟住咁有冇求醫咧？有求醫啊。係咁我就去咗啲醫院做檢查，又照個腦啊，又插啲針喺腳度啊，跟住又睇嗰啲波啊嗰啲唔知乜嘢，搞咗4個 test 咁樣。跟住就醫生話唔知咩喎咁樣咯，話冇事喎。咁我唔係乜，但係我每次做嗰個運動咧，我都一定冇力 disconnect 嘅喎。但係佢 disconnect 係突然嘅喎，例如話我要同人搶波，咁我衝啊嘛，全力㗎嘛，突然間隻腳冇向前行喎。係啦。咁你就會跌㗎咯。即係發唔到力，直頭發唔到力。係啊，同埋係我發唔到力之前咧，有少少開始 feel 到，咦開始斷電咁樣。
哦，即係佢唔係第一，即係突然間出現，而係你會 feel 到之前已應該差唔多嚟料啦咁嗰啲嘅。但係我嗰日都照去噶嘛，係跟住就突然間砰一聲跌咗咯。咁我就好 frustrated，因為我好擔心㗎喎。大概5至10分鐘左右咧入比賽咧就會發生咯。咁我變咗我係5年都冇處理呢件事啦。跟住就因為我開始放棄㗎啦之後，因為好奇怪咁件事係咪先？個醫生又俾唔到意見，咁我就但係我5年後有一日咧，我就即係喺一個好沮喪嘅一日咧，我就決定試下做一個無影凳。挨住埲牆無影凳，無端端咁就突然之間就想做無影凳，係啊，即係想試下做啲運動，因為我已經好耐冇做我中意做嘅運動啦，完全做唔到踢波打籃球，咁我就試下啲方法啦咁樣，跟住我就做下咧，我就即係 feel 到哇呢啲腳嘅 muscle 咧好興啊，係啦，跟住好實啦，跟住之後咧我就發到力啦，跟住我可以做少少深蹲啦，做少少弓箭步啦，因為本身做嗰啲都會痛嘅隻腳，跟住後來就好似 strong 咗咯，咁我再後來咧，我就再打翻波就冇問題咯。哦，即係其實自己幫自己整翻好喎，真係好神奇喎！但係你諗係一個即係都好耐嘅時間，幾年啦，係。我都相信好多人可能啲病痛就抌低唔理啦，反正都忍到啦，係咪先？咁就我自己都經歷過呢件事，但係我係一個偶遇嘅情況下，即係發現咗原來揾到呢個解決嘅方法。係啊。咁嗰個結論點解你當日係冇力？嗰個原因係乜嘢咧？始終我而家即係做咗健身咁耐啦，咁我都有研究一啲力學嘅嘢啦。咁其實我相信係同一個神經連接有關嘅，即係未必話係個肌肉萎縮啊，但係嗰個連接咧，即係佢哋好似電線咁 connect 啦，可能嗰個位弱咗，係啦。而我透過呢個肌肉發力咧，係令到佢咧 build 翻嗰條橋咧 strong 啲，係啦。即係用個肌肉去幫翻手。冇錯，即係佢習慣咗咧，呢度我要發力嘅時候發到咁樣咯。咁變咗咧，我再做激烈嘅運動咧，就個表現就 OK 咯。哦，即係反而其實就仲好咗。係啊，冇錯。即係你丟低佢咩都唔搞，反而咧就冇幫助。冇錯，係啊。係，即係唔係唞？即係有啲嘢咧就係你唞多啲咧，咁你就會好噶啦。咁但係喺你嗰個 case 咧，反而就係你強化翻自己嘅肌肉咧，仲幫到你自己嘅狀況喎。冇錯，係。即係我覺得正常人都未必咁勤力啊，去主動去揾一啲 solution 啦。係冇錯。咁但係就呢個人之常情，我覺得係啊。但係原來有時候真係咧有啲問題，我哋有方法去面對去解決，咁就去做訓練咯。例如我後來都試過啲膊頭痛㗎。係啊。咁我就都係例如話我攞住3 kg 咁樣舉高啦，去到呢度就會超級痛呢個位頂住咗。係膊頭嗰個位痛啊。咁呢邊冇試過，咁我先知道對比嘛。右邊又冇事，另外嗰邊又有事咁樣嚇。係啊。咁咧所以變咗咧，我就又係強化翻呢邊啲肌肉。係啊。即係你就係用呢一個方法去幫自己。係啊。咁所以可能你見到我之後，我做好多所謂高難度少少嘅動作啦，人旗啊，跟住就唔知揈嚟揈去啊，引體上升啊。人旗係一件好恐怖嘅事嚟，我覺得。我覺得好奇怪，唔知點解係比違反地心吸力係更加嚴重嘅一件事，係好難嘅。都高難度嘅，都係高難度嘅。極高難度啊！係咁就所以就都可以由一個咁差嘅狀態，咁就變成即係可以做到高難度動作。咁我覺得肌肉訓練咧，其實唔係真係話想大隻啊咁樣，係一個保健保養嘅事，抗衰老係啊。咁你自己有冇學過嘅咧？即係譬如嗱，你諗到深蹲，即係唔係你諗到個叫無影凳嗱，無影凳咧，咁好多唔同嘅年代嘅人咧，可能細個嘅時候曳咧，老師都會罰你坐無影凳。咁呢個你會知道大概係點樣啦。咁但係即係去到一啲譬如話，我真係要好深入研究我每條肌肉嘅嗰啲層次，就已經係另外一回事㗎啦嘛。咁無影凳我可以坐嘅，咁但係無影凳以外嗰啲嘢，可能就要真係要去學習，定係即係睇書學，定係跟老師，定係點樣咧？係啊，其實當初我最初接觸深層啲嘅認識咧，就係讀教練牌嘅。讀教練牌咁就教我哋一啲肌肉嘅基本認識啦。跟住一啲可能器械點用啊嘅認識啦。咁後來我都去讀咗一啲美國嘅一啲 course 嘅，咁係由一個解剖科嘅一個教授搞嘅，其實係俾物理治療師上嘅。但係我就不自量力，我就報咗。係啦，跟住就總之就講得好深入，關於啲肌肉嘅點樣使用啊，點樣去放鬆佢啊，每一條嘅起點啊、終點啊，佢哋連接嗰啲嘢。咁有咗呢個藍圖之後咧，咁就容易俾我去設計一啲新嘅動作，或者去了解細節，去揾翻每一條肌肉點用咁樣咯。係即係幫到自己之餘，又可以
即係你喺教人哋嘅時候，你又可以再多即係多個唔同嘅層次可以去研究到出嚟咁樣。係啊，同埋其實識咗呢樣嘢咧好得意嘅，因為有啲似好似你畫畫啦，咁你需要水彩，需要唔同顏色噶嘛。咁咧我學咗啲肌肉原理之後咧，就好似我可以自己畫一幅畫出嚟，咁我就喺度 mix and match 做一啲實驗啊，喺度試動作咯。所以對我嚟講，做健身咧係一個充滿實驗性質，有創意 involve 嘅一個過程。係好玩嘅，係咪唔覺咧？覺得我好似好傻傻地喎。唔，我係覺得好，唔係即係因為我覺得咧，如果能夠嗱，即係我哋講翻頭先，我哋咪話人奇嗰樣嘢咧，其實咧即係我哋都同啲聽眾講翻啦，即係大家幻想下就有一支柱咁樣動咗，你當係一支電燈柱啦嚇，是但啦，咁跟住咧你就揸住嗰支柱啦，然後成個人咧就係點樣形容咧？打橫啊，即係你用隻手咧就支撐住自己成個人打橫咁樣，同個地下變成一個水平嘅狀態。冇錯，嗰隻叫人奇，其實係你真係唔知道點樣做到出嚟㗎，但係佢哋呢班專家就做到啦。我覺得呢啲真係要好似拍戲吊威亞。係啦，吊威亞先得，即係有條威亞係晾住隻腳同埋條腰先至，我可以掹得起。仲難過玩奧運嗰啲體操啊！係啊，嗰啲勁啲，嗰啲勁啲。係啊，咁但係嗱，即係喺個過程裡面，你由一個即係瘦骨線係啦，排骨仔，直至到變成你而家咁樣啦。咁其實個過程都需要咗一段好長嘅時間，係咪咧？你幾時開始真係叫做投入去呢個叫健身嘅呢個範疇裡面咧？17年開始嘅，17年先。17年仲係瘦嘅，仲係瘦嘅，係啊。其實因為我最初頭嗰2年我都係淨係做街頭健身嘅，即係淨係做用徒手去練嘅。係。咁其實我已經開始慢慢都 strong 嘅。但係咧就未到話好大隻咁樣，咁就後來咧其實即係你話自身範圍、自身體重都 master 到啦。咁你嘅 master 到，例如話做15下都係叫做輕鬆嘅，係啦，跟住就額外加啲負重咁樣孭住啲嘢啊，10 kg、20 kg 再做咁樣咯。我最初都係咁樣變化嘅，咁係有負重之後就會再大隻少少咯。喂，咁但係嗱，即係每個人都總有第一次落場嘅經驗啦。咁你啱啱開始決定玩街頭健身，係乜嘢促使到你會咁做咧？嗱，因為點解咁問咧？我覺得咧喺眾目睽睽之下，我咩都唔識，你要我去顯身手咧，我就覺得好有壓力嘅。除非你真係過分，即係有好強嘅自信，又或者係我自己喺屋企秘密練兵練到砰砰聲，啲肌肉好大隻啦，我出嚟 show 2下，咁應該唔會失手啩？咁可能就會得。但係嗰陣係排骨仔喎，咁乜嘢驅使到你真係踏出第一步？其實就係點講好咧？都係怕醜嘅，都怕醜嘅，係啊，都怕醜嘅。但係有時真係要做運動就冇理咁多啦，衝咗出去先啦。同埋我都會覺得係即係做運動做咗係自己噶嘛。咁我個個都有開始嗰個位啦。咁我係唔係好介意俾人笑，例如有時張塑跪喺地下咁樣喺度對住個地下度，咁又污咗又剩。但係我會覺得個收穫會之後嚟咯，所以我就覺得唔理人哋目光咯。咁當然之後喺街度可以做啲人奇嗰啲就好好玩啦。因為咧個個都會望住，好有成功感係嘛？係。咁你最初第一次落場，又或者頭幾次落場去做街頭健身，你係做啲咩動作咧？最初就係做我最初就係做無影凳啦，跟住就掌上壓嘅，係啦，咁就掌上例如跪啊、直腳啊。都唔係做得好好嘅，即係落唔晒咁樣嘅。跟住亦都會做平板支撐啊，正面側面啊，大概就咁上下啦。波比跳同埋弓箭步呢類型嘅咯。即係我咧作為一個學生啦，即係對教練嗰個要求其實都相當之高嘅。咁嗱，因為特別咧係做一啲體能嘅訓練咧，即係有時咧就如果個動作唔啱係指示錯咗嘅話咧，就越做越差。同埋可能會受傷㗎嘛。咁你喺呢方面你點樣去鑽研一個正確嘅動作，話俾你個學生聽，同埋呢一個嘅動作可以提升嗰個學生係某一啲嘅肌肉或者係一啲嘅傷患啊？咁你呢方面點樣去發掘嗰個正確嘅方向同埋嗰個方法咧？我都例如話我有個例子嘅，咁就係我最近有個學生就係佢之前都有做開運動嘅，但係咧佢就可能做深蹲咧，佢永遠都係咧就係條腰彎到好前嘅，係啦，跟住咧佢又覺得隻腳都冇乜力喎，點解做嚟做去隻腳都唔係好 strong， 係啦，咁。例如話，我第一次接觸佢啦，咁我同佢評估下啦，即係睇佢平時做開係點㗎。咁我發現即係佢咧係原來嗰個動作咧太過向前彎啦，咁就用到 pat 同埋 hamstring 即係膕繩肌多啲。咁咧呢個其實
雖然都係深蹲，望落去好似差唔多，係但係咧就其實佢用唔到，唔係好用到前邊嘅肌肉，所以佢會覺得好似咧行樓梯啊唔夠力啊，呢啲關係即係喺膝頭哥唔夠力，咁就我會同佢糾正呢樣嘢咯。同埋如果佢長期咁做咧，即係條腰當然就太受力啦，有時彎。但其實都有個原因嘅，佢唔係想咁樣做嘅，因為佢腳嘅比例咧，依個股長少少，係啊，所以對佢嚟講自然咧就係咁樣做，就會個平衡個重心會咁樣向咗。係啊，咁就變咗咧，我就用其他道具去輔助佢啦，同埋我會教佢一啲方式啊，呢個係特別操呢一度嘅一種深蹲方法嚟嘅。咁就可能站高少少啊，挺直個身啊，係啊，咁就令佢話俾佢點解要做呢款咯，因為你呢度而家比較弱，係啦，另一款你做得好叻㗎啦，你做到好多下啦，但係咧你呢個位要 train 一翻，係啦，咁就可以避免一啲肌肉唔平衡咯，係因為有時有啲關節唔舒服啊，就係因為一邊比較勁，一邊比較渣咁樣。你多唔多呢啲例子？就係你啲學生咧喺未跟你學之前。好多啲痛症啊，各方面，跟住你去調整咗、了解咗佢之後咧，有改善嘅。教咗啲方法之後咧，哇！佢發覺真係好似你當日咁嗰個膝頭哥嗰個問題解決咗。哇！咁我想好開心喎。你有冇多唔多呢啲例子？間唔中啦，即係我都好多學生係例如話深蹲落唔到去嘅，去到半棘住咗啊，係啊，跟住就要幫佢拆解咯。究竟隻腳邊度係有問題啊？咁後來變成可能負重。60 kg、70 kg 單腳做都弓箭步做都做到嘅，即係其實進步好大啦，因為本身雙腳都落唔到咁樣，變成負重都做到，係咁就呢個過程對我嚟講係好有意義啦，係因為我覺得唔係純粹話幫到佢大隻啦，即係佢幫佢解決咗一個活動性，例如話啲關節性呢啲需要啦，因為日常生活係息息相關啊嘛。係啊，因為當你個肌肉係夠強壯嘅時候咧，其實係幫到身體好多嘢。係啊，你覺得我坐姿正唔正確？因為咧，我而家好大嘅問題啊，唔敢俾意見啦。因為咧，我真係好大問題。你哋啲眼已經睇到我哋正唔正確㗎咯喎。嗱，我可能我都覺我啲腳咧唔係好平衡啊。我坐得太耐咧，個雙腳面痛啊。係啊，腳面即係呢度啊？係啊，腳面。坐任何凳都係啊？係啊，都係啊。咁我就喺度懷疑係咪自己個坐姿係有啲問題啊，同埋或者啲力啊嗰個平衡。嗱，因為咧，你踩單車㗎嘛？係啊，可能關少少事嘅。哦，係啊，咁你要評估下先啫。你揾日私底下評估。我哋而家好似睇緊醫生咁。因為好困擾我啊。我頭先咧，因為睇資料嘅時候咧，見到你話，因為你做呢個徒手訓練咧，係改善咗你嗰個膝頭哥嗰個問題啊！哇，我覺得直頭對我嚟講係大來曙光。係突然之間有個雷劈我呢咗落嚟，個健康嘅問題咧，都困擾咗我成半年，但係我仲唔係半年啊，係半個10年啊。即係5年，即係5年啦，半個10年，即係5年。係困擾咗我啊，因為都係睇醫生都解決唔到問題，咁可能係同你講嗰個，即係要平衡翻自己肌肉，平衡翻啲肌肉。我想問咧，會唔會見過有啲人係譬如可能佢有練嘅，但係兩邊練得唔夠 balance，而你目測到啊，其實一邊同另外一邊嘅肌肉係唔平衡，或者呢邊大啲，嗰邊細啲，有冇呢啲？即係常唔常見㗎？都間唔中會有嘅，例如話有啲可能受咗傷咁樣一邊變咗操唔到，係啦，咁就都會有啲情況發生嘅。但係一般大眾咧，其實係一點都有左右唔平衡嘅，而嗰個分別係可能係10% 咁樣嘅。就唔太影響日常生活嘅。其實係啊，咁其實如果係咁嘅情況咧，就通常就用正常嘅操法就處理就算啦。係啊，除非真係例如話差太遠咁樣，咁因為每個人咧左右唔平衡呢樣嘢咧係冇得追嘅，即係例如話你追到咧，冇得完全平衡，冇得完全平衡係啊，塊面都左右平衡啦，係啊，咁就甚至乎即係誇張啲講個例子啦，即係世界跑步最快嗰個飛人保特，佢都係少少脊柱側彎嘅，佢都係左右唔平衡嘅有啲嘢，但係咧人體就係其實奧妙嘅，係啦，佢可以調整到發揮你最佳狀態嘅，所以一般情況嚟講，你發揮到你 basic 你個水準啦，又唔痛啦，其實我對我嚟講收貨嘅嚇，除非佢好有困擾，咁就先幫佢處理咯。我左右眼都唔平衡㗎，係啊，因為我左眼單眼皮啊，右眼雙眼皮。呢個關於眼皮呢單嘢又冇得練㗎。咁要操下咯，要操下真係要操。係咁即係如果譬如以你自己睇啦，咁就
你而家都仲有繼續喺街頭度繼續健身㗎嘛？係嘛？係啊，即係兩邊都有嘅。係街頭健身又有去即係室內嗰啲地方健身，去做 gym 嘅嗰啲都有嘅。冇錯。即係兩邊都要平衡地去練習咁樣咯喎。係，其實有時喺室內都會做啲徒手動作咯。係啊，咁就 mix and match，即係各取所需咁咯。冇錯，係啦，好啦，咁嗱，即係其實我覺得好得意嘅，因為咧，我估啦，應該係喺街頭健身同埋喺呢個叫做gym 房裡面健身咧，其實係唔一樣嘅，係咪㗎？嗯，係啊，係啊。個感覺都好唔一樣嘅，應該。好多嘢都唔同，其實即係簡單講就係例如話街頭健身動作一定少啲啦，係啦，因為即係徒手健身你嘅設備有限啦，係啊，即係咁你器械咁樣由頭到尾全部都係操嘛，係啊。但係撇開呢個唔講，即係我會咁形容啦，徒手健身通常嘅特性係多關節啦，多肌肉參與啦，同埋咧仲有啲 core 嘅。係啦，即係你做乜嘢咧都有啲 core 攆住嘅。即係係呢個即係個重心啊，即係個中心點咧，個核心係啦，我哋身體個核心係啊，就點都會有啲嘢係關佢事嘅。係啦，冇錯，又要用住佢一齊做嘅咁係啊。OK， 好，咁啊一陣間咧，其實大家都見到我哋咧有個 setting 擺咗喺度，咁一陣間阿 Rishi 咧就會同我哋示範㗎，咁所以咧大家千祈唔好行開，休息一陣有嘢睇。好啦，緊要啦相當期待呢一 part 嘅來臨，因為咧今日我哋嘅嘉賓咧就係街頭健身教練彭艾烈啊 Rishi 咧就會同我哋一陣間咧就示範下佢喺即係做一啲街頭健身嘅一啲動作啦。咁頭先咧喺 rehearsal 嘅時候咧，佢做咗啲我已經覺得好勁抽啊咁啦。咁啊歡迎阿 Rishi 咧又即係上嚟同我哋傾偈啦。咁我想問下咧，彭艾烈呢一個名咧，其實有冇即係呢個中文啊？有冇出現喺你身份證上面㗎？有啊。有嘅。即係彭艾烈 Rishi 咁樣咯喎。冇錯冇錯。不過係意大利人好多 P 字頭㗎。係咪？係啊，而家你諗下，我都係啊。係意大利對我嚟講最認識嘅 P 字頭就係 pasta 同埋 pizza 咁啊。OK， 咁就頭先咧就阿 Rishi 同我哋講咗好多關於你做街頭健身嘅一啲古仔啊咁樣啦。咁而家其實你自己見到咧，香港做街頭健身嘅年青人，又或者跟你做街頭健身嘅人多唔多㗎？其實近年嚟係上升嘅，有觀察係啊。其實係因為互聯網呢個爆發啦，多咗好多人將啲街頭健身嘅資訊擺上網，咁亦都係因為門檻容易啦，至少叫做唔使去 gym 啦，係啊，咁就變咗係多人接觸呢樣嘢咯。即係我去可能屋企樓下個公園，咁佢只要可能有兩支鐵咁樣鐵架喺度嘅時候，我就可以做到。係啊，但係就唔代表呢個運動係容易嘅喎。冇錯，絕對係冇錯。所以之前我哋新聞前我咪就係話咯，即係你要揾個好嘅教練咧，佢一定要有呢一方面嘅基礎知識。因為如果你個動作一錯咗咧，唔單止唔能夠幫你康復啊，可能你個傷咧更加嚴重啊。係，冇錯啊。我想問咧，嗱，即係。我哋睇片啦，即係真係網上面好多，咁大家都會覺得哇型喎，即係好多人可能個心態係慕型而來噶嘛，係咪？佢好想追求型格正啊呢啲，我做到咁，會唔會有一啲即係可能多數都係男孩子啦嚇，啲男仔走嚟咧就係教練，我想學呢個動作啊，咁點知發現咦原來咁難，做幾都做唔到，會唔會呢啲 case 多唔多㗎？都多嘅，係啊，即係始終啲動作越大動作嗰啲動作咧，就越個門檻越高，就要人期咁樣，係啦，即係個個都好想學啊咁樣，但係佢哋唔知道原來背後個基本功都需要翻上下，但係佢哋可能未 train 到嗰個位，係啊，喂，係啦，咁其實咧喺國際上咧有冇一啲標準嘅即係叫做技巧啊，或者係稱號啊嗰啲咁樣㗎？即係嗱，譬如你講咩頭先旗號啊，人旗咁你一講我哋都知啦。即係等於嗰啲湯馬斯船咁樣嗰啲統稱啊，有冇嗰啲統稱啊，或者係個玩法係點咧？即係啲招式有個標準嘅稱號嘅，有冇㗎？都有嘅，都有。通常英文世界就我哋中文就咁樣翻過嚟。係啊，中文就翻譯過嚟嘅，或者啲名可能跟台灣或者跟大陸名咁。嗰個徒手訓練咧係嗰個歷史喺邊方面發源㗎？即係喺邊度開始嘅？以你所了解，美國
係都係歐洲比較普遍？其實係美國、歐洲嗰邊開始嘅。嗯其實再講得再吹勁啲咧，係就古代嘅。係啦，係古代冇架撐啊嘛，冇錯冇係啦，錯。咁咧就可能以前啲人舉石頭嘅，係咪先？係啦，或者佢係得棵樹幹，即係就拉㗎啦，就拉係啦。咁但係就仲有一個傳說係比較搞笑嘅，係一個人咧就係抬一隻 BB 牛嘅，跟住就做深蹲係啦。但係佢每日都要抱隻牛啦，咁抱下咧隻牛大咗啦，佢仲仍然抱到喎。呢個就傳說中，呢個傳說中嘅個方法係啦。咁個故事就係話你 keep 住訓練啦，同埋咧由循序漸進咯，即係講呢樣嘢嘅。但係例如話可能徒手健身，例如話拉支槓上去啊，碌嚟碌去啊呢啲咧，其實都以我所知比較都係美國嗰邊開始發源嘅。呢啲都係即係我嗰個器材喺度啦，我點樣發揮我嘅創意喺上面做到一啲難度嘅動作，然之後又可以 train up 到自己嘅 muscle 啊，令到自己好大隻啊，咁嗰啲都係要靠一啲好似呢啲好 creative 嘅一啲嘅運動嚟嘅，即係個元素都放咗落去啦。咁譬如頭先我哋講人旗，其實呢一個我真係好有興趣。其實由冇到有，由唔識到做得到，咁你覺得咧需要嘅時間大概要幾耐到啊？我覺得需要幾耐，其實真係睇嗰個人嘅師傅邊個啦。係原來係咁啊！因為我講我自己先啦，因為我係差嘅，即係我資質本身差啦，跟住我係冇跟師傅學呢樣嘢嘅。咁咧我係學得比較慢嘅，即係我撞板比較多，係啦。咁我就其實我係例如我頭嗰2年都係徒手健身自己做啦，跟住後來都要1年左右先真係做到伸直隻腳出嚟嘅人旗咯。咁都差唔多3年咁咯。但係就當然我自己做咗之後，我就發現原來有其他方法可以縮短個時間，快啲嘅，即係唔使走咁多冤枉路嘅嚇。咁其實或者啲人天分比較好嘅，我都見過啲人可能佢唔係話好大隻，但係佢夠輕，同埋可能膊頭比較 strong，咁啱嗰個位用到力，咁佢都可能唔使點練都做到㗎。所以我係呢樣嘢好難講嘅。嗱，另外一樣嘢啦，就係咧，我哋成日都話咧，即係香港地咧，即係臥虎藏龍啊嘛，即係好多啲師傅咧就深藏咗喺民間嘅高手在民間。係啦，咁跟住好啦，即係嗱，徒手健身，你唔需要入去間 gym 裏面，因為通常踏得入去 gym 咧，好多時啲人嘅肌肉都有翻咁上下大嚿。咁但係好啦，你喺條街度好多時可能都會有一啲志同道合嘅人會一齊遇到嘅喎。咁你有冇曾經遇過一啲人係佢過咗你2招又令到你印象深刻又可以受用嘅咧？有冇呢啲咁樣嘅，即係互相鼓勵啊、互相切磋啊呢啲 case 有冇試過㗎？有，其實都有嘅。即係其實。特別多咗，而家多咗人係公園操啦，都成日撞到高手啦，係啊，即係誇張啲，我見到有個人喺度做大回環咯，哇！大回環即係咧，捉住呢個佢360度成個人喺度飛，係啊，我見過有個人喺度玩啦，跟住可能有啲招式我好想練嘅，跟住我係當時我練唔到，咁有啲高人就即係抌啲 tips 俾我咁。即係指點下嗱，你啊點樣用邊度咁樣就可以㗎啦，咁樣跟住掉低一句，跟住就走咗去嗰啲。類似咁樣，類似咁樣。但其實我最初練嘅時候咧，對我嚟講，即係最印象深刻咧，其實係一個伯伯啦。咁我估佢都可能60-70歲咁上下啦。但係佢身形咧係好精幹㗎。係啊。咁咧就我嗰陣連掌上壓可能15下都做唔到嘅，其實。跟住我覺得。哇！佢勁過我嗰陣20歲，係啦，60-70歲嘅伯伯勁過一個後生仔啊！即係我嗰陣，我覺得如果我老咗都可以咁，我滿足夠啦，我完全係我 OK 㗎收貨係啊，所以變咗即係呢個都係一個推動力咯，係啊，即係 inspire 到你一啲嘢嘅。係啊。喂，我覺得大回環咧就即係聰哥似乎好想做喎。即係咁講，我哋有時睇奧運都睇得多啊嘛。有時咧，哇！睇嗰啲片咧，即係網上嗰啲片啊。喺嗰個大回環嗰度咧，唔係大回環啊，係行啊，好似做個動作咧，隻腳咧撐下撐下咁樣逐住。哇！我覺得慢先至難啊，因為你快咧，你可以順住個勢係咁揈啊嘛。但係佢慢慢咁樣行一個圈咧，哇！嗰啲真係係啊，嗰個臂力好做嘅通常係啊，嗰個臂力好緊要喎。其實同埋係咪用臂力咧？因為可能我都錯喎。基本上上身嘅所有嘢都用，即係tricep、bicep、膊頭。背肌、胸肌，因為佢唔同角度，佢穿過唔同角度就會用到唔同嘢。咁即係去到唔同角度嘅時候，我用嘅嗰個肌肉嘅力又會唔一樣㗎咯。冇錯。哇！呢個真係好深奧啊！嗱，既然咁深奧嘅話，咁我不如示範一下啦。好啦，咁阿 Rishi 係啦，阿 Rishi 咧就帶咗佢嘅一啲工具出嚟，好大隻佢真係。
係啦，咁就呢個架就好似簡簡單單一個叫做倒 U 型咁樣嘅架。我哋我哋喺街咧，即係喺街頭啊。真係平時喺街嗰啲路邊嗰啲欄杆咁上下嘅樣防撞嗰啲啊嘛。係啦，咁但係就真係呢個就係可以練習嘅一啲嘅徒手健身。你想示範啲咩動作俾大家講解下咧？我今日其實想示範下啲比較中間嘅嘢啦，即係唔係話最容易，又唔係話最難嗰啲啦。中間嗰啲啦，中間嗰啲咁第一個咧就係一個叫臂屈伸啦。即叫 dips 嘅，咁咧係一個練膊頭啦、練 tricep 同埋練少少胸嘅一個動作嚟嘅。即係膊頭啦、三頭肌同埋胸肌嘅動作。冇錯。個動作你會點做㗎？我而家係啦，你會撐起自己先㗎嘛？係嘛？係。咁就基本上你撐起個人先啦。係撐起個人。跟住咧。雙腳離地。係啊，雙腳離地啦。跟住呢個位撐住，其實個 tricep 咧即係三頭肌已經用緊力啦。咁我哋曲手踭沉低落去。係咁啊。咁呢個位咧落到最低咧就心口掂嗰條巴啦，咁就收貨噶啦。咁咧如果你想難啲咧，可以做反手。反手就難啲嘅，冇錯。都係同一個動作，但係反手同正手就唔一樣啦。冇錯啦，今次咧係用咗多啲二頭肌啦，見到少少谷住啦。咁咧佢仲轉身，激死人啊！真係。同埋咧唔俾個肚掂嗰度，即係唔可以借力，�i住就借到力啦。係啦，冇錯。其實成個人咧就只係得兩隻手去做支撐嘅啫。冇錯，撐起晒成個人。同埋另一個難嘅位就係因為咧，佢呢度咧一邊嘢撐住一邊冇啦，所以佢好搖啊，所以呢個真係一個難度嚟嘅。因為我哋嘅沙包唔係好夠重，冇錯。同埋阿 Rishi 嘅力真係好大啊。同埋因為佢呢個欄唔係固定嘅，街頭嗰啲就唔係。就固定嘅就好硬淨啊，相對會容易啲。係啊，控制啲啦，呢個又較為危險嘅。好，跟住我介紹埋下一個啦。下一個動作。咁我由呢度咧，我哋落去啦，沉低。係。咁落咗嚟嘅低位啦。咁呢度咧，我哋做一個引體啦。係。都係兩隻手，係屈住個膝做一個引體，跟住就伸翻直隻腳，又做一個引體。L 字形啊個人啊，而家已經。咁啊，依個引體啦，有一個打側，一個轉身嘅，一個轉身，仲要伸隻腳出嚟，個 core 就要好用力啦。冇錯。咁咧，無論我係伸直腳啦，咁前面 core 用多啲啦，係打側咧，咁側 core 用多啲。core 又用啲，係啦。咁當然我 hold 住啦，全程都係 bicep 啦，同埋用背肌嘅。係，哇！即係你轉左嘅時候，你用嘅嗰個肌肉同轉右嘅時候用嗰個肌肉都唔一樣，就係兩邊唔同 core 嘅肌肉就互相即係收緊同埋發力咁樣啦。冇錯。係啦。咁我哋全面咯，呢度又有，呢邊又有。哇！所以徒手訓練嗰個核心嘅訓練咧，即係相對有啲工具咧，係嗰個力量仲更加需要求大喎，係嘛？係啊，因為樣樣嘢都要用到，都全部靠自己。嗱，而家咧我見到就即係阿 Rishi 咧就係用你仲有一個動作要做。好，呢個動作係咩嘢？仲有一個，好，你做埋先，做埋先，做埋先，係啦。呢個動作咧就係 Rishi 咧就係又係坐低咗啦。係。咁就兩隻手咧，個人好似個 V 字形咁樣嘅。係啦，隻手咧就攞住條巴。係啦，跟住我升起個 pat pat。係啦，升起個 pat pat，而家倒吊緊啦。跟住落翻嚟低位。落翻嚟低位。上翻嚟。都係得兩隻手做支撐嘅啫。呢個咧係練背肌嘅。練背肌嘅係。好啦，跟住下一個啦。又係轉左轉右。呢個叫做抹車槍嚟嘅。係抹車槍。即係好似個水撥咁樣。水撥啦，冇錯。係一模一樣啦，水撥。係水撥。咁呢個係用背肌嘅。係。哇！呢個就係背肌嘅。背肌係同埋 core 啦。哇！咁當我隻腳轉過嚟呢邊嘅時候咧。係轉左邊。係啦。左邊啦，咁我個左手掹實咗嘅，咁係左邊背肌咧就扯實晒成個身嘅重量，係啦，所以咧呢個就係一個練背肌嘅動作啦，同埋有啲似人旗咧喺上面捉住嘅時候咧，都要扯個身啊嘛，都係咁樣用呢邊扯住啊嘛。明白，好，阿 Rishi 坐翻嚟先，我已經見到有汗啊。其實佢簡單嘅幾個動作，但係已經即係身體好多個唔同嘅肌肉咧，都已經係即係做緊嘢。所以成身汗啦，亦都聽到有少少喘氣聲，咁呢個好正常嘅，我覺得係啦。即係呢個雖然即係咁多花臣啦，但係希望唔會嚇親啲人啦。唔會，我覺得徒手健身係可以簡單好多嘅。係，即係呢個就係一個高手會做嘅嘢啦。咁但係即係所有嘢可能由初階做起，慢慢咁樣做咧，其實就可以一步一步咧就去到 Rishi 嘅嗰個狀態。好啦，最後我哋有1分鐘時間，咁不如講下你嚟緊嘅目標啊？我嚟緊目標啊？我目標係。大隻少少咯，叫做。哇！你已經好大隻咯喎。係啊，因為我研究緊啲新嘅訓練方法，咁就希望可以突破下啦，希望可以係用少啲時間又大隻啲咁咯。咁我自己試緊呢樣嘢。好仲有30秒時間。摸索緊。如果俾你要去多謝一個人或者多謝邊啲人，你會選擇多謝邊個咧？好多人就包括
Crystal 啦，一個澳洲師傅啦，係啦，跟住最初帶我入行嘅係阿欣啦，咁就係基本嘅欣啦，咁就同埋一班一齊跟我做運動、陪我做運動嘅我所有同學仔、朋友仔，係啊，想多謝佢哋。係咁我諗即係其實咧，即係能夠練到好似 Ricky 今日嘅呢一個咁嘅狀態，真係唔簡單。你自己都要多謝翻自己，因為你嘅嗰份努力咧，亦都可以將佢承傳出去嘅。今日多謝晒 Ricky，多謝，thank you，多謝，thank you。多謝。